長壽，嚟到咧表達咧就係兩用之音。所有嘅工具咧，啲器具咧都保持溫熱啦，咁所以倒咗落去我哋嘅風爐上面之後咧，都會有小心慢慢地咧將佢分落去個冷嘅盤上面嘅。倒咗落去風度盤上面之後咧，咁其實啲茶葉咧就受過熱水舒張開咗。